重口味惡鬥，陰陰姐晒假胸，肥妹倒巨奶，都知呢啲行嘢滿足唔到你哋班食肉獸噶啦。召喚女神邵陰陰，冇咗阿 Dada， 真氣重口味嘅宣傳靠你啦。就算唔靠道具，你本身已經好有料啦。不過陰陰姐前晚真係遇到對手啦，再召喚肥妹越深深深深。嗱，佢上圍拍得住 Dada 噶，加埋呢下關楚要露底，相信你哋都夠飽噶啦。不如睇翻詩雅調劑下啦，順便問下 Dada 啊嘛。講緊阿 Dada 咧，佢有中毒抑鬱，所以幫唔到手宣傳。係，咁我其實真係希望佢早日康復嘅。我成日都講演員其實係某程度上係有精神病嘅，我覺得即係一定係有少少，你哋唔認同啊？即係一定係有少少癲㗎嘛！咁你兩個千祈唔好失蹤啦，唔係下次宣傳得翻陰陰姐一個，唔知要出幾多道具啦。